喂，寶哥，係今日又煮啲咩咧？今日啊，咪我哋之前咪講過咧，應承咗老友記話整個咩嘅整個咩？豉油喎，細個啲好中意茶餐廳食嗰啲咧豉油喎雞髀。掂水啦。今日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即係點樣講咧？玩出一個細個啲味道。好啊。我有樣嘢想同你分享下。你知道咧雪藏味道咧係點樣會令到佢咧，即係冇咁重嗰啲雪藏味咧？係啊，嗱，我哋呢度咧今日咧6隻雞髀係咪？係。咁我提前咧就切啲檸檬，係切啲檸檬啊，渣佢咁樣，切咗片，跟住咧俾個水浸住佢，你1個鐘頭好，半個鐘頭好都冇乜所謂。跟住俾啲鹽落去，即係咁啊，係俾啲鹽落去吓，咁樣咯，一湯羹，係啦，俾一湯羹啦，係啦，咁樣咧，由佢浸佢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都唔怕。OK。如果你有時間咪浸耐少少咯，即係咁就浸住佢先吓。如果攞薑葱咧，薑葱都得，不過雪藏咧，我覺得落少少鹽啊，或者落少少糖啊。或者攞啲檸檬咧，會撇一撇，因為檸檬有啲清香味啊嘛。係啊，咁樣咯，我覺得好啲咯，即係我覺得好啊。啊，或者你覺得薑葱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冇啊，問下有冇都係。咧，跟住咧嗱，我哋落少少呢啲咁嘅怪獸啦，香茅，係胡椒粒，啊甘草、丁香，係咪？咁啊沙薑，咁啊少少果皮啫。嗯哼。咁啊香葉，係香茅，呢個咧有玫瑰露。係玫瑰露咧，你中意玩嗰隻咧靚嗰隻豬蛋樽形嗰隻咧都得，或者普通嗰隻樽裝都得。通常都係綠色裝嗰隻噶咯。豬蛋裝形嗰隻咯，嗰隻係天津嗰隻咯，嗰隻靚啲，嗰隻香啲咯。係啊，份量幾多度？呢度1兩半度。啊，咁啊呢個花雕酒，係花雕酒比較多啲嘅，我俾3兩。好啊，碎冰糖2兩。碎冰糖2兩。嗱，咁啊呢個生抽。啊。生抽咧，你中意買隻靚啲又得，係嘛？你或者視乎普通都得。生抽吓，係生抽1斤半。嗱呢度老抽咧，呢度老抽咧用咗3兩度。蜜糖，轉頭我會俾多少少麻油噶啦。白醋啊，白醋好，白醋我1匙羹。OK。今日重點有一樣嘢漏咗啲。嗱，跟住我哋加咗呢隻清雞湯。係啊。我哋成日都話唔夠真實啊嘛，即係老友記話又話有啲我哋屋企做唔到啊嘛，咁啊我哋而家俾清雞湯，點解俾清雞湯咧？因為我哋酒樓咧，即係餐廳好，以前咧都會咧攞整豉油王好，整滷水都好，攞咗啲湯底先。咩叫湯底咧？就係隻湯膽，就攞啲金華火腿、老雞啊、赤肉嗰啲嘢，或者煲咗佢啊咁講，煲咗啲湯，跟住先至再教豉油王。係啊，跟住咁樣啦嚇。好啦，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。喂，等一等先，開始前呢個滷水啦，做完之後，我可唔可以翻用啊？可以用，點解唔可以啊？如果翻用嘅話，要點樣保存啲滷水？你擺翻雪櫃咯，擺急凍。唔使擺普通櫃得噶啦。普通櫃可以擺幾耐到？普通櫃擺幾耐啊？哇！我相信你保存得好啊，冇所謂噶。人哋啲千年滷水都咁樣啦。搞掂怪獸。規定久唔久攞出嚟煲滾佢一下嘅咩？你用嗰時咪可以咯，你不如咁講，你要整啲滷水雞翼㗎，嗰啲鳳爪啊都冇問題㗎。好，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。好，嗱，我哋浸咗係咪？浸咗之後咧，我哋執翻出嚟先，執翻出嚟嚇呢啲啊。好，我哋褪咗啲骨佢先。好，我要褪骨㗎？唔係，只係嗰啲水一出，切一切佢咩咁啊？戒一戒佢咁啊，容易入味同埋容易熟㗎嘛。嗱咁樣咯，係切尾嗰度，唔係將佢呢個雞髀咧條骨嗰度咧，係輕輕地解一解佢，佢又容易熟，同埋咧一陣間咧你又大隻噶嘛。好，我哋攞啲鹽落去先。好，生粉，我哋捽勻佢先，撈勻咗先。你洗乾淨之後咧，你可以咁樣啊嘛。輕輕啲用啲水喉咧，慢慢沖佢10零分鐘咯，都得噶。
係咪先？嗱，我哋依家有佢沖住先啦，我哋教咗呢個汁佢先啦，好嘛？好啊，教咗呢個汁佢先，我哋輕輕地呢個炒佢先，係，即係呢啲香嘢八個咧，輕輕地烘一烘佢，等佢嗰個味道咧香啲。啊係喎，漏咗啲薑，呢個薑咧用我2兩到，一陣我哋加翻落去。係啊，打爆佢先，佢香啲嘅。俾少少水落去。好啦，搞掂啦，倒起佢先。好啦，我哋雞髀撈起佢。我仲以為生浸嘅添。係生浸㗎，不過你飛水，你要飛水好啲啊嘛，飛水乾淨啲嘛。嗯。同埋咧，我哋會落少少白醋咧。係。重點嘅白醋係點嘅？你知唔知有咩用啊？係啊，都係去走啲雜味咯。你未記得有次你問過我點解呢啲雞髀啊雞翼嘅上唔到色嘅？係啊。係嘛？啊，去走外面雞皮嗰層油。油啦。係啦。冇錯啦。啊，真係。啊，你又記得我之前問 Jenny 真係俾個拉你，真係即係依家真係根本嚟講，即係一個成個食神咁啊！係，因為我之前我滷個雞翼嘅時候就係一笪笪咯，係啦，上唔到色咯。不過佢啲有啲雞翼真係上唔到色嘅，好似嗰啲好曳嗰啲咧，你記唔記得㗎？成日黃撳撳嗰啲咧，有冇見到啊？點解嗰啲上唔到咧？我唔知啊，唔係佢油脂多，油脂多上唔到。係啦，不過我從來都唔會買嗰隻雞翼喎。係啊，嗱，而家差唔多啦，擺入去。我嗰時就係做個瑞士雞翼嘛。出嚟嗱，輕輕你同佢拖，即係沖涼嘅咯，咁樣係嘛？你咁樣做咧，你整豉油雞又好，豉油雞又好啦，嗰兜豉油黃水咧，佢冇咁污糟嘅喎。嗯哼，係咪先？咁你喺屋企梗係點樣講咧？乾乾淨淨啦，係嘛？啱。好啦，我哋擺埋啲香料落去個豉油嗰度都唔怕。係咯，擺埋落去先。而家就慢慢等佢滾啦。好快滾啫。嗱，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出嚟，我哋撈起佢，再洗佢，見唔見到？好，我哋沖水得噶啦。好，我哋將呢啲倒埋落去啦吓，依家所有啲材料擺埋落去。嗱，呢個滷水理論上係越煮越鹹㗎嘛，係嘛？佢會收縮噶嘛？如果我好似浸雞啊浸多啲嘅，咁我會慢慢加啲生嗰啲豉油啊嗰啲嘢香料落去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浸下會吸收晒啲即係啲鹹味啊，其他啲味道咯。嗱，而家整新嘅滷水，我哋就知個份量用幾多啦。係啊。咁如果補上去嘅時候咧，補上去嗰豉油，你咪加翻幾兩咯。咁啊，如果比如咁講，你浸啲豉油雞嘅，咁你一定係啦。新豉油雞你浸4-5隻到，已經味道已經開始淡噶啦。咁你依家比如講，我哋斤半豉油啊嘛。斤半豉油即係24兩咯。當你個6兩一份嘅，咁你可以咩嘅？4兩豉油，2兩水。即係反正一份嘅用到咁上下要補啦。補鹹味上去。咁我就補1份落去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其他咧冰糖你隨量得噶啦，因為你少個份量啊嘛。咁你每樣你冰咁多呢啲匙羹咁咪1匙羹啊都 OK 啦，冰糖係嘛？就唔使太多啦。唔使太多嗰啲嘢啊。滾咗之後嗱，你可以落埋啲老抽，呢度3兩老抽啊，倒埋個清雞湯落去。好。因為點解我哋用個清雞湯咧？因為我哋代替我哋咧，平時啲餐廳嗰啲咧會攞啲即係滷水啊、豉油黃啊，我哋會攞個湯底個蛋嘅，咁啊點解咁嘢咁好味咧？就咁嘅原因啦。啱啊！你炒個鵝腸幾好食噶。係啊，用嗰啲豉油汁。係咯，就係呢個問題咯。因為有老雞啊、有金華火腿啊嗰啲赤肉嗰啲咧，即係攞咗個湯底先，跟住先至再教呢個嘢。你嗰個真係好食。OK。我都想食。咁啊！依家咧落埋啲咩落去嚇？落埋啲酒。而家首先落咗啲紹酒先。係。跟住落埋啲玫瑰露。正啦，玫瑰露。好。依家又煲滾佢啦。一滾咗佢先。嗱，依家滾咗啦嚇，滾咗。呢隻咧我就溝翻少少我哋自己嗰隻
嗰隻教嗰隻落去㗎嚇。係。所以咧，觀眾要整多啲就整多啲啊！你2份啦，至2份啦。嗱，我咧嗱講我個中意嚇。係啊。我就中意咧整嗰時咧加翻啲少少辣椒。係。辣椒乾落去，嗱依家滾係咪？如果你呢個食譜加幾多辣椒好啊？加少幾粒啫嘛。2條、3條。乾嘅辣椒啊，2、3隻得㗎啦。2、3隻，好。好，嚟我哋擺埋落去先，開火。2隻。哇，今晚正。如果3、4隻咧，1份都夠。如果6隻咧，你反而咧2份到啦。即係頭先啊。係啊。斤半啦，斤半你較3羹就差唔多㗎啦。而家係要點啊？煲滾佢，然後浸。係啊，你嗰啲豉油黃咧，你要浸咩㗎嘛？煲滾咗先啊嘛。係。啊，浸咧又冇咁樣咧，你吊住咗細火咧，或者10分鐘都得。10分鐘，12啦，12分鐘就熟晒。OK。即係你，因為你急凍嘢始終都要熟晒啊嘛。係啱咯。係嘛？12分鐘啊。好。呢個正喎。咪如果你整多即係滷多2次咧，你乳鴿啊，乳鴿嘅雞咧，哇！真係嗰陣色咧好靚，煲滾咗咧，你可以細火都得。或如果你就咁生咗火咧，你可以咧點講咧，包熟嘅，你咪浸到佢15分鐘咯。15分鐘咧，佢就入晒味啦。嗱，依家咁樣嚇，我哋開細火吊住佢。OK。要冚蓋嘛？唔使。應該都唔使。平時你冚㗎嘛？平時我哋都唔冚嘅，因為因為呢個水夠多啊嘛，嗰啲汁夠多咪唔使咯，汁夠多咧，佢啲溫度夠啊嘛，係嘛？明白。即係啲火咧就細火得噶啦，少少嚇，細火得噶啦。越來啲滷水咧越香啊嘛。係啊，呢個緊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哋一定會換水啊嘛。係啊，換水嘅意思即係話將佢太過濃縮嗰度咧，就換翻啲生嗰啲嗰啲生抽啊，其他嘢香料啲落去啊嘛。即係重新整一兜咯，然後加翻少少舊嘅落去咯。係啦，冇錯。通常咧，佢哋換一換咧，唔會換好多嘅，換咯，或者1/3啦，或者1/4嗰啲嘅。即係倒走1/4咁樣。倒走些少啫，唔會話嘅。因為嗰啲先係精華啊嘛，大佬。啊，仲係聞唔到。係啊，如果聞到就好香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嗱，你中意食甜啲嘅，你去加多少蜜糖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咁樣加落去，撈佢。如果你咧，如果唔夠味啊？唔夠味嚇，你可以落少少魚露，冇咁多喎，係少少得啦。美極，好 ，OK 啦，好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一個小朋友、大朋友都中意食嘅豉油皇雞髀。好，我哋請各位老友記試下先。試下吓。好。哇，好似好大嚿喎。得唔得 ？OK。如果你中意食淡啲咧，可以最尾嗰個美記同埋個魚露可以唔落都得，或者咧可以落多少少蜜糖，仲更加過癮。唔係都好好食啊！而家好好味，係嘛？即係佢起碼食落去咧，喂 Julia 啊，佢起碼食落去咧冇嗰個雪藏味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好正啊 ！OK 喎，哎呀，下一次總之咧就咁浸，冇開火，佢仲滑啊！依家我嫌佢有少少鞋咗。唔開火仲好啲。唔開火好滑。